我哋上集先坐咗18個半鐘頭嘅綠皮火車，從深圳東一路搭到去重慶北，再坐7個半鐘頭嘅動車，由重慶北穿過秦嶺，進入西北嘅高原地帶蘭州。好，我哋搖身一變，變成一個有屋企嘅人啦。呢一間賓館咧，就係成為105蚊一晚，就有一張雙人床啦，同埋一張單人床嘅。係。咁佢尺寸都幾大啊！燈有個電視添。淡季咧，呢邊蘭州嘅住宿咧都係相當之平嘅。我哋除翻開一個人都係30蚊一晚，係咪好抵住先？都就係幾細住。個廁所都係非常之企理咁乾淨啊！不過就係處4色喎。今日要鬥快沖涼。我沖先，我沖先。吓？你有飯食啦，你食飯先啦，啲飯多。你都有飯食啊？未傾點數，我哋再講。都係3人房嚟喎，你嗰間房。喂，你哋賺喎，你哋89蚊啫喎呢度。你話係咪好抵先？89蚊一間喎呢度。89蚊？係啊，港紙啊，唔係人民幣啊。好，山水。哎呀，因為睇前台，嗰個仲唔打俾我嘅嗰啲飯？你哋全部都到晒，我仲未有。哇！咩叫冇啊？即係乜都冇啊！呢個係3毛咁等嘅，佢有10個毛。10個毛。你行樓梯啊！拜拜。真係有啲，我隻小鸚鵡係好中意咧亂咁飛，從來都會係。哇！嗰度有路喎，我飛；嗰度有路，我又飛。但係咧，原本嗰條啱嘅路咧就唔會飛。跟住最後咧就俾人變咗肥乳鴿小姐。好，個故事就完。哇！呢個係，但係對面有咩鋪啊？對面有烤肉鋪。哇！好多嘢啊！我哋呢個3人大餐 ，Boxing Day 大餐，佢好已經過咗。爆炒牛肉，跟住之後咧就有大盤雞。廣東特色龍江豬腳飯，仲有哇韓國菜喎，炸雞，辣版嘅金菇肥牛煲。呢度咧其實同新疆菜好似嘅，佢哋會攞啲麵咧撈落去呢啲即係比較濃味嘅底嗰度食。不過咧我已經叫咗佢叮咗佢少辣，老闆話唔可以唔辣，你想食唔辣嘅話咧，就唔好食。咁有性格。冇錯。呢個麵好煙韌，好食啊！嚟到呢個大西北咧，陝西啊、甘肅呢帶咧，麵食咧係佢哋嘅主食嚟，所以好正。哇！呢個正，剩你一嚿鸚鵡。第一站咧，黐下個手機膜先，實在太過污糟啦。好高科技啊！佢哋直接打印嘅，撳個型號跟住印出嚟就可以。厲害！你老闆好努力。快閃蘭州第一站，我哋嚟到蘭州大學啊！蘭州大學係甘肅省公認嘅第一學府，嚟到影翻張相至走啦。好，成功買完郵票，呢度36，哇，好勁啊！又係烏龍嘅小鸚鵡，冇帶有件 hit tag，我哋而家去揾 Uniqlo。蘭州都有啲聖誕氣息啊，但係冇聖誕呢個字啊，只有冬日啊。佢哋 film 係冬日啊。鸚鵡，你嚟呢度做乜嘢？你咪買車俾我啊！我聖誕禮物係我要嗰部，我要嗰部。其實係有隻鸚鵡咧，就唔記得帶件衫喎。不要再說了喎。真係，佢就快唔記得帶個人。蘭州都有 Uniqlo 啊，估你唔到啊！可算話呢個係蘭州啊最靚嘅商場啊！快閃蘭州嘅第2站啊，我哋嚟到蘭州萬象城，呢度係城中心嘅大型購物中心，冇帶齊衫嚟旅行呢都唔使驚啊！好搞笑呢個打工人年終結。依家呢，我哋就喺蘭州嘅地鐵站，呢度嘅壁畫呢，完全就係天外飛仙啊！金燦燦彩色嘅莫高窟嘅壁畫，哇，好靚啊！真係。我哋行呢個1號線，
往陳官營嘅方向。蘭州都有2條地鐵線嘅，都幾遠咯喎，去到。快閃蘭州第3站，我哋前往甘肅省博物館。我哋而家去緊呢個甘肅省嘅博物館，將鸚鵡放喺入邊做文物。太可怕啦！要喺呢個 C 出口離開喎。成功出咗嚟七里河站啦。Hello 啊，鸚鵡。我哋嚟睇文物嘅企鵝啊！依家我哋喺甘肅省博物館。我哋今次嚟睇文物啊，真係睇文物。咁呢度咧就係大西北入邊最重要嘅一個綜合博物館之一啦。咁入邊咧都會有一啲甘肅嘅歷史文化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想睇嗰隻紅斑馬。聽講啊，有好多春秋戰國嘅國寶級文物，咁所以咧我哋又唔使錢啦，最緊要唔使錢啊！因為大西北啲景點好多都好貴嘅，咁所以我哋就嚟睇下啦。我仲想睇彩圖添。喂，冇講，快行啦行啦。好啦，拜拜。呢度嘅開放時間咧就係逢星期2去到星期日9點鐘去到晏晝嘅5點嘅。星期1係閉館嘅，好搞笑啊！咁可以提早3日預約免費嘅門票啦。咁呢度咧有啲1級國家文物可以睇嘅。呢個係淡季嚟就唔係好驚冇飛嘅，即係如果咧旺季嚟應該要 book 飛先，咁都係上網 book 嘅啫，好簡單。數到蘭州最值得一遊嘅地方之一啊，就不得不提甘肅省博物館喎。呢度收藏咗好多西北地區嘅珍寶。蘭州位於河西走廊嘅重要節點，所以東西嘅文化、草原嘅農耕民族都會喺度交匯。但係不過唔熟歷史嘅人又點算呢？咁就要靠導賞員啦。看到比較藍色的啊，它叫做海上絲綢珠。那海上絲綢珠的起點呢，就是我國東南亞的一些重要港口了，廣州、泉州、揚州啊，人們從這裡出發，運往西方。呢條絲綢之路啊，我哋而家行緊嘅呢條就係古絲綢之路啊，冇錯，一路咧去到咧歐洲啊。以前啲人就敲呢一啲鐘咧嚟做音樂啊。早期一個功能是作為一種炊具啊，用來煮熱的、烹飪食物的，所以我們見到鍋是一個用途。這是動物的鼻子，非常久，兩邊的圖案呢，看這是動物的左右各半邊臉，整體合起來就是完整的一張獸面臉。器膚上是有6組獸面，3組上是3組。這個獸我們在當時叫它饕餮啊，傳說饕餮它是一種龍形神獸，在當時象徵貪吃暴食。那由於西周人們秉持的是節儉不浪費的原則，所以用饕餮來提醒大家不要貪吃暴食。咁啊，呢度係佢哋嘅兵器啊，西周時代嘅兵器啊，哇！呢啲全部咧青銅戟嚟嘅。呢度咧有2隻酒杯，咁呢2隻酒杯咧嗰個形狀咧係唔同嘅，一隻係有蓋嘅，一隻係冇蓋。呢淨係呢2隻酒杯咧就已經相差咗幾萬年。同埋咧，以前啲人咧原來中意煲熱啲酒嚟飲。所以咧嗰個位置咧就有2個位可以定住個酒杯，如果唔係就會好熱好痛。跟住嗰個咧就係一個果盤嚟。舊陣時咧，尤其是戰國時代咧，佢哋嗰啲花紋同埋圖案咧都係以動物為主，有羊啊、駱駝啊、狗啊、馬、鷹啊咁樣，全部都係一啲圖騰咁嘅形狀。呢啲就係西北古代民族啊所用嘅花紋。呢個係一盞燈嚟，幾得意。咁樣樣。呢個咧就係一個游牧民族嘅器皿啊，上邊咧刻住咗2個鳳，所以有啲畫咧係比較有游牧民族嘅氣息。禮儀嘅木簡比較特別同埋重點嘅展品咧，有呢個木簡。你見到佢啲木簡咧，全部已經好似用一啲飲筒咁樣一條條咁樣將佢穿起。喺我身後嘅咧就係一支銅做嘅蓮枝燈啦。呢支蓮枝燈咧最出名嗰一件咧就係出土喺甘肅省武威市嘅一個漢墓啊，即係同出土喺馬達飛燕嘅係同一個墓葬群嘅。咁喺東漢時期咧，呢啲嘅燈台咧係非常之流行。但係咧最早咧都可以喺西漢嗰度揾到，用於照明用啦。咁同埋咧，你都可以見到咧佢嘅工藝咧係非常之高超。佢
佢嘅外觀咧就好似一棵樹咁樣，喺中心嘅主幹分層啦，再伸出呢幾支嘅支燈，通常咧就會有7支啦、9支或者13支嘅。呢一支蓮枝燈咧就係咧對於神樹嘅崇拜啊，因為佢嘅造型咧係源於中國古代對於神樹，譬如扶桑樹啦、藥木嘅崇拜啦。咁呢啲神樹咧都係被認為咧係連接天地人神嘅階梯。咁喺漢代咧，佢哋都信奉神仙嘅思想啦。昆崙山咧，山上面咧都會有通天嘅大樹。呢一支蓮枝燈咧都有咁嘅意境嘅，咁都好直接反映到咧當其時咧嘅漢代人啦，好想追求長生不老啊，同埋得道成仙嘅願望咯。呢盞大燈超靚，呢度嘅青銅器皿就好似尋秦記嘅道具一樣咁精緻。當然呢啲都係真跡啦，不過可能有劇集嘅加持啊，所以睇幾耐都唔會厭。呢個係銅版嘅兵馬俑啊！哇，好多馬仔，好搞笑啊！啲馬咧全部都有啲牙喺度醫出嚟，好似晒駱駝打仗嘅戰車啊！即係同咧項少龍嗰陣時做嗰啲差唔多啊！嗰陣時嗰啲劇組都做得真係資料幾充沛。呢座博物館嘅鎮館之寶就係東漢嘅青銅器銅奔馬啦。給出的名字是馬超龍雀、馬超飛隼、馬超飛燕。為什麼有馬超飛燕？就是好聽，因為你會很好嘛。呢隻叫銅奔馬，呢個銅奔馬咧係國寶級嘅。點解咁國寶咧？都係馬一隻啫，因為咧睇下下邊，佢下邊有個窿喺度。咁咧以當時嘅技術咧，去做到一個咧青銅嘅馬殼咧係非常困難，都唔知道點解佢哋可以整到咁靚咁薄嘅一個青銅馬，咁裏邊仲要有配重有成，咁所以呢啲銅奔馬就比較國寶啦。呢堆咧就係啲墓葬裏邊嘅壁畫，將佢哋畫晒出嚟。咁最好睇嘅就係呢一個，佢整緊煎餅果子啊，戴住個廚師帽，跟住另外嗰邊咧就烤緊肉。你睇下，仲有馬添啊！呢個係唐三彩嘅馬馬。見到呢啲唐三彩啊，又諗起呢個洛陽啊，洛陽啊好多啲唐三彩啊。呢個係元代嘅物品啊，哇睇幾靚喎整得。元代嘅玻璃蓮花托盞，呢個展館仲係不斷喺度抹玻璃，幾勤力。OK。絲路咧就有好多物品咧經過呢度咧就係一路運過去啦，喺中國代工或者中國做嘅物品一路向住中東行，咁所以咧就會有好多唔同林林總總嘅東西都經呢度出去，咁有啲好多珍奇異寶啊！呢個係一個元朝嘅一個牌啊，哇！上邊咧就刻住一啲咧依家都睇唔係好明嘅文字啊，咁咧我哋睇下展品介紹啦，都係。咁就係一個軍事通行嘅憑證啊！皇帝嘅御旨，總之見到呢個牌一定要聽講，唔聽講嘅話就可以治罪。呢度都仲有個博物館嘅咖啡廳。睇完呢個文明展啊，都望下呢一度嘅紀念章自動販賣機，睇幾錢先？喂，座底都31粒。博物館咧都真係好大嘅，你睇下咧。頭先我哋睇嘅絲綢之路文明展咧，就已經係有一層。你係咪就係何小龍？我先去過去，再去未來。你今日翻返嚟，今日係12月27日。時光機留給你。咁我哋依家咧就人在甘肅省嘅博物館嚟專登睇呢個絲綢之路嘅文明展啊！咁呢個文明展入邊咧，主要就係睇一啲唐三彩啦、絲綢之路嘅展品啦，同埋入邊有一個好靚嘅館藏，就係踏馬飛燕，係一個銅奔馬嚟嘅。但係你知唔知有啲咩特別咧？複製品。冇錯，就係複製品。我好傷心啊！崩潰。我覺得呢個博物館都值得嚟嘅，因為佢好多展品咧都係周朝同埋春秋戰國時期啦，比較少見一啲嘅。因為唐朝唐三彩我哋洛陽都睇過啦，睇咗好多物喎。你冇睇到喎，唐三彩。我哋留低肥肥喺度做出土文物好唔好啊？整個牌喺度。咁又唔好。2025年咁樣，佢住蘭州，企我一隻咁喎。平安回家。OK。
快閃蘭州第4站，我哋嚟到中山橋，超多人。呢度就係中山橋啊！我哋係搭6號巴士嚟到嘅。中山橋嘅下邊就係黃河啊，華夏民族嘅母親啊，但係唔係好黃啫喎，好多遊客啊，都冇話淡季冇乜人。對面望上去嗰個咧就應該唔會行上去㗎啦，嗰個白塔山啊，條索道都冇開喎，你咪落去黃河行下。都唔使。幾好喎，跳落去可以唔使俾車費喎，一嘢衝出去半海喎，OK 喎。哇！呢度有好多夾夾喎，你睇下啲夾夾，隻隻霸晒你位咁樣。依家我哋就嚟到中山橋呢一度咯喎，咁呢條中山橋咧係有段橋嘅，以前咧佢係就叫蘭州黃河鐵橋啊，但係後尾咧就係為咗紀念孫中山啦，咁所以咧就改名叫做中山橋啦。咁佢有另外一個別名嘅就係叫黃河第一橋。咁喺呢條橋嘅下面咧就係啱啱好係一條黃河啦。啱啱先生都話呢條河咧係清澈到唔似一條黃河。依家嘅黃河都唔係好黃。因為佢好似做咗好多水利工程咧，令到啲淤泥咧就排走咗。咁啊，我哋一陣間咧都會行一次過去對面嘅，跟住可以俾大家睇下，入都幾遠下。呢個蘭州中山橋呢，都係好出名睇日落嘅地方嚟嘅。你睇下喺呢條黃河嘅河邊，大家都喺度好開心咁樣唱喚緊啊！拍翻2張啦，幾靚仔咯！真係冇人肯落去游水。係咪唔俾游咧？其實唔會㗎，你跳落去衝到你去海得，慳翻2程攞車飛啦。第一個就伸你落去先。中山橋係蘭州嘅地標，係1907年清末建成嘅黃河第一座鐵橋，全長234米，闊7.5米，原名叫做鎮遠橋。呢條橋橫跨黃河，連接南北岸，見證住絲路嘅貿易同埋戰亂歷史。而白塔山公園位於黃河北岸嘅中山橋北邊，海拔1700米，入邊有元代嘅白塔、慈恩寺同埋3台角群，登頂仲可以360度俯瞰蘭州嘅全景同埋黃河添。由中山橋步行過河就可以上到去白塔山，過程呢只需要半個鐘至到60分鐘啫。又或者坐黃河嘅索道直達山頂。喺呢一條中山橋嘅後面呢，就已經係白塔山公園咯。有唔同嘅企鵝。哇！佢哋係喺度飲3炮台同埋打下牌。都幾識做生意喎。而家就係拎車現場，望下先，望下先。冇錯，依家係驗車鵝，驗車鵝。呢啲
有啲小插曲，就因為咧我哋嘅證咧啱啱早兩日先至換翻做大陸車牌，佢哋以為我哋喺度考，然之後就呢、個即係佢哋嘅 P 牌期未過，咁所以咧依家大家就有啲研究，佢又本身爭啲唔俾我哋做，依家又話啊你張證會冇寫住佢係暫準喎咁樣，咁所以咧又 OK 喎咁樣，係依家錄緊嘢，租車嘅時候整下佢，對，依家就錄緊架車嘅狀況啦。星期一這個車不能在蘭州市區跑。哦，行限號。小廖，你今日嘅晚餐係咩？係牛肉炒麵片啊！哇！佢咧就係將一啲麵啦整成一塊塊咁扁塌塌，喺呢度都頗為出名嘅麵食嚟嘅。決定係直接雞，直接下手，多數都拜拜。係羊肉麵片啊！咁我哋試下牛肉嘅。好嘅，好嘅。呢個啲麵真係好食。我呢個係加肉版， 23蚊。嗰啲牛肉係好香牛味。我呢個牛肉嘅麵片咧，入邊都有唔少嘅料。我除咗葱之外，仲有豆腐同埋番茄。嗱，首先咧就攞啲包咧放底先，跟住咧就斟啲湯落嚟。呢個就係羊肉泡饃，陝西菜羊肉泡饃。哇！呢個就係羊肉炒麵片啊！佢用咗好多嗰啲調料炒到嗰啲鬆味過晒。呢啲都唔係都唔多嘅啫。係啊，唔係好多嘅。我最中意食佢啲麵，佢啲麵真係好食。都係啲椒嘅味出啲，即係比較甜。呢度就係蘭州老街啊，但係呢個老街啲都唔老啊，超級大隻嘅京東狗，就係好大隻嘅企鵝。仲有隔離都有隻狗。我都係一個打卡影相嘅地方嚟嘅啫，呢度。呢個街咧就全部鋪頭都係新簇簇嘅，即係佢叫老街，但係應該係特登起佢好似好古舊咁樣，吸引你哋嚟行街。咁我覺得呢個點可以唔嚟嘅？離市區都幾遠，因為我哋咧揸車去西寧，所以就咁啱咗過嚟望兩下啦。好啦，呢個就係蘭州最後嘅景點啦，拜拜。依家嘅氣温咧係-2度啊，我嘅小鸚鵡已經凍到騰騰雞入邊咗。好凍啊！今晚我哋已經嚟到呢個西寧市，拜拜咗蘭州。今日我哋 book 呢間3人房好正，佢係有個廳嘅，嗰個只係112蚊人民幣，係有個廳同埋個房。我哋去房睇下。哇！點解會有兩隻企鵝喺度嘅？哇！搞錯啊！呢個就係房，一張嘅大床，再加多一張大床，簡單直接平。呢度係有地熱嘅，所以瞓地下會舒服過瞓床。今晚就係佢瞓地下啦。遲遲我仲以為你喺蘭州添。今晚我想要呢張床啊，可唔可以俾我瞓呢張床？遲遲，哇，個枕頭好似好正喎，枕頭，哇，好舒服喎，佢係記憶棉嚟嘅喎，哇！回彈係十足喎，喂，呢啲枕頭正喎。我落咗酒店例牌都有3支水嘅，點解得翻2支咧？就因為有人偷入咗，嗰個就係我啦。